包，開始。你講咩話？頭先好似見唔到咁樣。少啲咯，但係得喎，你出啲唔係咁樣。呢啲我啊嘛，對住你。你做唔裝牙嘅，啱牙嘅，跟住而家啱牙嘅嘛，跟住都有如果係之前就望住你㗎嘛，即係有人指住你㗎嘛，即係拜拜。我就算打橫行，我都明住㗎啦，我唔得呼球員嗰個方法。O.K. 唔好話行一步而真係行一步咯，咁你所有嘢即係錯晒，你行自己搬翻正。如果唔成，喂，扯頭盔又唔得。停。扯頭盔。扯到應該。我幫你鬆開你先。你做翻個位。開始緊張啦比賽。開始應該阻住佢哋咩？分技啊！開始又合法，但係又合法反批嘅動作啦。踩下佢啦。好包。開始。點啊，姑姑啊！呢個 sorry 拳啊！有啲慢啲啦，唔知你講係啊，唔裝㗎，啱嘅。其實好快，之後我印象啊，佢嗰個速度，仲有10秒。嗰個exchange 都係一樣啊嘛。可以做快啲。夠鐘。我咪 send 個條片話。